哇！而家喺珠海湖心路，單價1萬蚊，首付5萬蚊就可以拎包入住一個88方嘅3房單位。哇！真係諗都唔夠膽諗啊！嗱，我哋先嚟睇睇佢嘅格局先。咁呢個呢係一個創意樣板間啦，唔可以作為參考使用嘅。咁呢個位本身係個露台位置，收樓嘅時候呢係一個露台嚟嘅。咁我哋而家睇到呢，佢呢個廚房呢都係剝咗佢嘅。咁實際上我哋收樓呢，亦都係會有一個牆啦，會喺呢個位置嘅。咁呢度就係我哋嘅餐廳位置啦。呢邊我哋有第一間房，然後呢度啊洗手間啦，3段式嘅乾濕分離啦。咁其實呢，佢3間房嘅大細呢，我就覺得係一般般。佢嘅格局其實唔係佢嘅亮點。佢而家呢5萬蚊嘅首期，然之後呢仲免費俾你住1年，即係等於你嗰1年係唔使供樓啊，都可以入嚟住啊！而且全屋嘅家私家電，你睇到嘅包括呢啲空調啊，全部都係送埋俾你嘅，仲送多個車位俾你，仲送多幾年管理費俾你。嗱，係咪好想知道係邊一個單位呢？邊一個小區呢？未講完。佢呢度咧仲有一個好大嘅優勢，佢單價咧而家係1萬蚊啦。咁會唔會覺得1萬蚊仲要5萬蚊首付，仲要免費俾我住1年，係咪配套好差呢？嗱，佢呢一度咧樓下每一棟都有自己嘅會所，佢呢度一共有10棟，等於你有10個會所你可以使用啦。而且佢其中有一個會所係入邊有 KTV 可以唱歌㗎。咁同埋咧佢呢個地段都 OK 嘅。距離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啦，咁係30分鐘嘅車程啦。距離各大商圈大概係8分鐘到10分鐘嘅車程就可以到達嘅啦。咁佢呢一個位置呢，距離我哋呢個珠海嘅市區啦，咁都係15分鐘到20分鐘嘅車程就可以到啦。咁如果屏幕前嘅你都想喺珠海置業一套樓嘅話，咁不妨可以參考下呢一個珠海湖心路嘅最新上線嘅樓盤啦。